做好自己門口就得啦。啊，各顧各，做好啲嘢。停雞啊！係，要啊！自己有生意做啊！今天就有水貨客就來到純粹這裡，歡不歡迎他們？歡迎，無任歡迎，有朋自遠方來，不亦樂乎，是吧？最近大家守規守矩，要買東西買東西，要旅遊旅遊，沒問題的。你看看多少街坊歡迎他們，這些人不人都歡迎人的，拉拉隊來的，你個個看到的，入了旗仔啊，養了那些袖子啊那些，不過就差了沒人穿短裙而已。你覺得純粹這些水貨客問題嗎？我又睇唔到話點樣嚴唔嚴重啦，不過我覺得地方繁榮安定係首要，唔通你好似有啲好多城市起咗啲樓冇人買冇人住，變咗鬼城啊！咁咪變咗閻羅王起樓咯，揾鬼住咯。雖然即係繁榮，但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水貨客有啲嘅行，即係太多車喺啲路嗰度，即係對佢哋日常嘅生活都有影響。即係點樣平衡到呢樣嘢？咁你見到我哋頭先都行咗成大半個上水啦，大家有冇見到啲亂局啊？是不是個個看到好像歌舞升平啊？自由購物，你有你傾價，我有我講錢，總之 all cash， 千祈唔好奢住，冇問題啊！即係平時都好似今日頭先你咁樣嘅。我以我所見都係好平淡啦。當然地方旺旺地又好啦，唔通怕烏蠅咩？驚唔驚緊會有衝突啊？衝突有差人啦，關我咩事啫？我又唔係執法人員，呢個保安局冇聘過做局長，係咪？我唔會擔心嗰啲嘢喎。最緊要地方，我穩唔穩定，有冇營商環境？